你可唔可以話我聽點解會出現咗呢個造型出嚟？呢啲叫小灰人啊嘛，小嘅一種啦。灰人，小灰人，你有冇睇過當年亞視解剖外星人咪就係呢只咯？亞視今日睇真啲，係啦，睇真啲咩？係冇錯我諗到係周星馳嗰部電影。嗰部電影當然就係阿星爺嗰部電影，當然就係太內密探嗰個咧，係啦，去致敬翻當時呢個亞視今日睇真啲嘅一個解剖，但係後面被爆出嚟呢個係假嘅。反過嚟去諗一樣嘢，就係藍光計劃。咩叫咩嚟噶？影子政府共濟會，佢希望令到你覺得有啊，即係調轉啊呢個，所以真真假假真係無從稽考。